通知廚房。Yo， 大家好，我係通少，歡迎嚟到通知廚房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點樣整台式嘅滷肉飯，只需要30分鐘就可以煮出一個非常之具有台式風味嘅滷肉飯㗎啦。成個滷肉飯用得最多時間一定係煲呢兜白飯，所以我哋要立即洗好啲米，加入適當嘅水落去，放入電飯煲，撳好掣，將啲飯煮好。我呢個高速版嘅滷肉飯係要用到免治豬肉，所以唔使切唔使醃嘅。如果你唔喜歡用免治豬肉嘅話，你可以改用梅頭豬肉，將佢切成幼粒就得噶啦，都一樣係唔使醃佢嘅。所以我哋之後做嘅嘢就係切好啲配菜，其中一個配菜我會選擇用鹹酸菜，記得要揀隻可以即食酸味較重嘅鹹酸菜，又或者你用日式嘅醃製蘿蔔都可以噶。將鹹酸菜根部嗰部分切走，然之後將佢切成幼條，再將佢切成粒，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。然後我哋就要準備好啲紅葱頭粒同埋蒜蓉。紅葱頭我哋將佢去衣，然之後將佢切成件，再將佢切成幼粒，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。蒜頭亦都係將佢拍扁完之後就去衣，用刀將佢剁成蒜蓉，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。紅葱頭係非常之緊要，記得要有大量嘅紅葱頭，咁樣個滷肉飯先會夠香夠好食噶。而家我哋就去調配個滷水汁，將滷水汁所有嘅材料放喺一個碗入邊，然後將佢攪勻，就試一試味。呢個台式嘅滷水汁，無論喺鹹味同甜味方面都比較重，嫌佢太甜嘅話，甚至可以加翻少少鹽落去調節一下。如果試完味之後發覺個味太濃，唔係好啱你嘅話，等陣間去燜嘅時候就落一半落去，唔使落晒都得噶。一個好食嘅滷肉飯，最重要嘅材料就係佢。香酥紅葱片，我喺加拿大呢邊，一般嘅華人超市都會買到。喺亞洲地區住嘅朋友，應該冇理由買唔到嘅。買現成嘅話就比較方便，唔使自己開鑊去炸。香酥紅葱片絕對係呢個餸嘅靈魂材料，唔加嘅話，味道真係遜色好多噶。配料我哋準備好晒之後，就可以開鑊去炒啲豬肉。喺個鑊入邊，我哋加入大概1至2茶匙嘅油落去，用中大火將佢燒熱，然後就可以加入免治豬肉，將佢炒香。免治豬肉唔需要調味噶，因為一陣間加落去嗰個滷肉飯嘅醬汁已經夠晒味道噶啦。不過我自己就會加多少少蒜粉落去，因為我係出晒名嘅蒜粉通，好中意啲嘢有蒜蓉嘅味道。你唔中意或者覺得無謂嘅話，可以唔加嘅。碎肉炒到佢兩面轉色之後，我哋先將佢潷起，隔走佢煮出嚟嘅汁同埋肥油。如果個鑊唔係太污糟嘅話，咁就直接用中大火將個鑊燒熱，然後就加入紅葱頭落去，同埋1茶匙嘅油，用大概30秒到1分鐘嘅時間，將紅葱頭炒香。之後我哋先加蒜蓉，再炒佢30零秒左右，就可以將頭先炒到半熟嘅豬肉碎放埋落去。將所有嘅材料炒30零秒到1分鐘左右，然後你就可以加入頭先調好味嘅滷水料落去。記得如果你嫌佢太濃嘅話，
可以先加一半落去，唔需要全部落晒㗎。滷水料入邊大部分都係醬油，喺個鑊度用少少熱力炒一炒佢，會令到佢哋嘅味道更加好。然後加入指定份量嘅清水同埋香料，仲有冰糖，繼續用中大火將啲汁料滾起。最後就要加埋香酥紅蔥片落去，然之後就改做細火，冚好蓋，燜佢大概15分鐘。啲豬肉老緊嘅時候，我哋不妨就做埋個溏心蛋啦。我之前已經有條短片介紹過呢一個零失敗嘅溏心蛋做法，未睇過嘅話，記得碌落呢個短片嘅煙火嗰度，就會有條 link 俾你哋去參考噶啦。喺呢度等我都略略講一下，因為做法真係好簡單。我哋要預備大概1寸到1.5寸高嘅水，你用咩煲都冇問題嘅，水位一定要咁多。然後我哋就用大火將佢煲滾，將雞蛋喺雪櫃嗰度直接攞出嚟，然後就可以放落啲滾水度煮佢。我就用張紙好似升降機咁樣放佢落去，咁樣做會比較容易啲放啲雞蛋落去，而且唔容易辣親手。之後就乜都唔使理，轉佢做中火，冚埋蓋，煮7分鐘。雞蛋煮咗7分鐘之後，就立即放入冰水浸凍佢，大概係講緊5分鐘嘅時間。記得一定要用冰水盡快將佢冷卻。然後就可以同啲雞蛋去剝蛋殼。剝蛋殼係我最拿手嘅嘢。雞蛋圓嗰邊就係佢嘅底部，尖就係佢嘅頭。我哋將底部嘅殼打爆佢，然後我哋就要揾佢嘅蛋衣出嚟。只要你揾到佢件蛋衣，沿住蛋衣喺度推進嘅話，咁就可以好靚仔將成個雞蛋殼剝咗出嚟，而完全唔會整爛隻雞蛋㗎。你睇下幾簡單，剝得佢又靚又完美。我通少獨家嘅溏心蛋做法，保證100%成功。等我切開一隻俾大家睇下，個溏心蛋煮得幾咁完美啦。完美嘅溏心蛋又整好，啲滷肉我哋呢個時候亦都啱啱好煮好啦。呢個時候大家要先試一試味，將個味道調節一下。如果你之前只係落咗一半嘅滷水料落去，呢個時候你就要決定使唔使加多少少落去。記得唔需要全部加晒㗎，加到啱自己口味就得㗎啦。如果大家想個滷肉飯多啲汁嘅話，咁呢個時候你就要開翻大火，加翻少少嘅芡粉水落去，將佢埋芡。如果大家想食到比較傳統一啲，汁料比較結身、比較少、有光澤嘅話，就開大火將佢收汁，大概煮多3分零鐘左右，咁滷肉飯就完成啦。之後我哋就要準備一碗白飯，喺上邊我哋加埋時菜落去，我就用咗椰菜花。你用其他嘅菜都冇問題㗎，然之後將頭先好完美嘅溏心蛋都放埋上去，再加埋鹹菜，咁我哋就可以將頭先整好嘅滷肉鋪埋上去就食得啦。哇！你睇下我哋個滷肉飯幾靚幾咁完美，哇！忍住啊，唔好滴咗啲口水上去啊！最後記得喺滷肉飯上面加埋啲香酥紅蔥片上去，味道會更加好食㗎。我通少自創嘅高速版滷肉飯，簡單易煮，只需要30分鐘就做到呢個完美嘅滷肉出嚟。
仲有完美嘅溏心蛋一齊食，唔使猶豫啊！睇完立即依家去煮嚟食，保證好食到舐舐嚟。而家等我哋睇下呢個食譜嘅一啲重點同埋小貼士。而呢個食譜所需要嘅材料份量都可以去我文字食譜嗰度重溫一次。喺呢條短片嘅info嗰度就會有呢一個食譜嘅連結提供俾你。喺食譜入邊就有更多食材嘅資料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短片，希望你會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，仲要訂閱我嘅頻道支持下我。訂閱完之後記得要撳埋隔籬個鐘仔，咁樣你先會收到我最新嘅通知㗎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